嚟。喂，倫文罪，你翻學啊？嚟啊，坐陣先啦。你啊幸福啦，我哋揾到真係辛苦啦。苦得過我讀書。哇！哎呀！咩事啊？啲頭長佢哋想錄死我啊！對唔住，對唔住，我啦，真係冇錢嘛？做咩啊？哎，等我嚟，等我嚟。七爺，唔好意思。你嚟就啱啦。哎呀，哎呀，我都未 call 你就哎呀啦，哎呀啦，哎呀啦！話咩人嚟啊？咁惡嘅？嗰個咪同頭七咯，係大理西嘅惡人啊，成日都喺度蝦蝦霸霸噶啦。快啲攞個碗嚟！快啲啊！哎呀，捉佢！我嚟，我幫你報仇。千祈唔好啊！如果唔係，渣都冇得剩㗎。好笑啊！嗱，我兜口兜面鬧佢，佢都唔敢仲騎笑順。係咪啊？係就呢餐我請，食幾多全部入晒我數啊！你想我點鬧佢啊？鬧佢仆街冚家鏟。唔係啩？點啊？搞多兩隻雞，你老母仆街冚家鏟咁得唔得啊？得就仲好。好。喂，你做咩啊？買隻雀好似我嘅。靚仔，呢隻雀過年7年用32兩買㗎。唔係，我可以證明啊。點證明啊？我講咩佢曉得跟我講嘅。哼！如果隻雀識聽你講嘢嘅，我送咗俾你。講啊！仆街仔。冚家鏟。冚家鏟。繼續講啦！你慢慢仆街冚家鏟。有啲傻咩？十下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啊，倫文罪真係倫文罪。鬼才真係鬼才啊！擦鞋都冇用，差我兩隻雞。冇問題，隨便食嘢。正一井底之蛙，雕蟲小技。呢位哥仔好似好把炮咁啊！你唔好淨係得把口啊！係啊，你信唔信我用碌蔗卜佢個頭？佢唔單止唔反面，仲叫我卜多兩下。信，除非佢係你條女啦。係啊係啊，去啊！好啊，睇嘢。坐過啲。咩事啊？過嚟。哎呀，你想點啊？對唔住對唔住，我認錯人添，我以為你係威震省港澳嘅銅頭七啊！你冇認錯人，佢就係銅頭七啦。唔好扮嘢啦！相傳銅頭七嘅頭啊，堅硬如鋼，木杉都可以頂斷，你連碌蔗都頂唔斷，你點會係武功蓋世、遠近馳名嘅銅頭七？喂，靚仔，乜江湖上有咁嘅傳聞咩？有假嘅咩？歌仔有得唱啦！點唱啊？銅頭七啊，銅頭七，唔打得啊，都睇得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你做咩？跟你唱歌啊嘛！我話你聽，我千山萬水四處尋找，就為咗一睹我偶像銅頭七嘅風采。原來你呃我，你唔係佢。喂，佢邊有你咁渣？唔係噃，靚仔，我真係鼎鼎大名嘅銅頭七喎！唔係啩？你唔信啊？嚟，你幫我嚟。